唔經唔覺 Crazy Ice Cream 已經開咗有30年啦喎。今日同我老公又嚟呢度硬台腳啦，因為我超想食佢哋嘅牛油果雞扒，仲有就係佢哋嘅四川麻辣羊扒。個牛油果係成粒俾你嘅，而且係好新鮮嘅咯。啖牛油果，一啖雞扒，哇，真係好搭配咧！呢一個四川麻辣羊扒，同你講，佢係嚿嚿都係肉噶，咁樣一 set 先43個4咋。我老公食到幾開胃啊！一邊食雞扒一邊飲 coffee， 哇，爽啊！呢一 set 羊扒食得過，中意食羊扒嘅朋友一定要order，唔怪得呢個嗌牛油爺瘋狂啦！一啖落去真係會瘋狂啊！好啦，食飽啦，去抽獎啦，因為只需要消費80蚊我就可以抽獎嘅。嗱，我要最大份嗰個啊！睇下老四嘅手勢好唔好啦。Oh no， 唯有靠自己夾公仔啦。其實我夾公仔都係麻麻地㗎咋，知道自己冇咁好運噶啦。好，我又打包翻屋企啦喂，記得 Crazy Ice Cream 去得過啊！